先，對不起。嗱因為咧，我哋種種原因咧，呢一個嘅研究咧係未齊晒。我哋有七組嘅，有一組仲未開到會。咁未開到會嗰組度，我都已經係 send 咗題目出去俾即係其中一個重要人物啦，但係睇完就冇覆。咁我所以而家都係未能夠埋到尾。咁我哋個 pilot 咧就去咗大半㗎啦。咁我哋預計我哋考完試咧第三批自己學校我會做晒嘅，我會做晒。但係自己學校數據就唔可以直接 share 俾你哋啦，亦都同你哋唔係好相關。咁所以呢個就真係非常之抱歉。咁會唔會停咧？唔會停，唔會停，因為我哋頭先你見到個大嘅 map 啦，即係有7個能力指標，有好多樣嘅 level。咁我哋希望真係做出嚟，做出嚟之後咧，呢樣嘢係一個好能夠幫到大家去定 project， 究竟個方向係點？即係我哋話去建立能力，我哋話 STEM project 建立能力，建立啲咩能力？究竟個 curriculum 點安排？其實政府都冇㗎，冇説法，因為佢哋都唔知應該點安排。咁但係希望能夠摸到條路出嚟。原來某啲 project 能夠係建立某啲能力。咁我哋做咗幾個唔同 project 之後咧，就全部齊晒啦。咁我哋嗰啲 project 同嗰啲能力點做 mapping 咧，係需要經過研究嘅，做啲教研先做到。咁呢樣嘢我哋而家做到嚟依個部分，本來就係出報告啦，但係我哋其實就仲未開始 launch。咁所以呢個就非常之抱歉。咁又繼續 OK。我以為你唔肯講呢句啫。OK， 跟住我哋 ICTE 咧就呢個係我哋嘅名單。咁我哋有好多個老師咧，我哋總共12個人咧，就會去到日本嗰度去交流。咁呢一紮嘅老師有啲大部分咧都會去 present 嘅。咁就有2份 full paper 啦，就林瑞興中學陳志嘅老師就做 full paper。咁我哋學校有份。咁其他嗰啲就係做嗰個 presentation， 有啲 poster presentation 嘅。咁我哋希望咧到下年度第一次我哋見面嘅時候咧，就可以將我哋交流嘅成果同大家分享，可以俾翻你哋睇下相啊，我哋做嗰啲乜啊咁嗰啲啦。咁依個會議咧，或者日本嘅會議咧，有個好亮麗嘅標題嘅，就係迎向未來，跨更遠，攀更高。咁我哋希望能夠將個 STEM 個教育去推廣出去。下星期咧就會係去到咧13號，就會去到靈糧堂林匯軒中學嘅喺大埔嗰個最後一次啊。咁今年咧就有好多機會俾大家參與啦，係咪？可以去唔同嘅學校度做一啲嘅會月分組。咁我哋每個月有 A 組有 B 組。咁每個月有2次機會咧，俾大家舉手，我哋做分享咁樣，係咪？咁出年可能有變嘅，咁詳情都未知，因為我哋仲計緊人力同顧問，仲要開會再傾，睇下點樣去處理呢個問題。年刊徵集，大家應該收到催稿㗎啦，係咪？6月15最好預先交，你唔好到最後交。如果大家方便嘅話，預早做咗就擺在先。咁等我哋可以有幾多排幾多版先，得唔得？因為6月15我哋就差唔多要埋㗎啦，埋數㗎啦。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就做唔到本嘢。你諗下，我哋7月初就係年會啦，今年係7月4號。咁6月15到7月4號係得幾日時間，跟住嗰本嘢就要出世㗎啦。所以請大家合作，多多包涵，越早越好。如果唔係，我哋搞唔掂。最壞嘅打算就係等唔到就抽起你篇名，咁就唔係幾好啦。咁因為我哋每個人都有份嘅嚇。咁有幾類嘅文章啦。如果係有份去 ICTE 嘅咧，就將個論文撮要嘅部分再撮要變成中文。咁你交文章係英文嘅。咁我哋你唔好就咁將你交個 ICTE 嗰篇文直接俾我哋唔收得，因為你未發表咁唔
嘅 ethically 係唔 OK 嘅，即係你唔可以一稿兩頭，即係你嗰邊發表咗先。咁但係你可以做一樣嘢，當預告，將你嗰個交據嘅即係文字 ，OK， 再撮寫400字啫，嗰邊個字交多啲㗎嘛，咁啊變成中文，咁啊可以㗎啦，得唔得？咁第二部分嘅老師咧就係交月會嘅分享，譬如輝 Sir 就可以將今日精彩內容咧就寫成文章，加翻圖片。如果有啲學生嘅問題，嗰啲 blur 咗得㗎啦，係咪？即係嘅手啊咁就可以㗎啦。咁我哋唔會逐個對啦，因為時間關係，順利地你交嚟嘅文字話出得街就出得街嘅，你交嚟個圖片話已經攞 consent 就當你攞 consent 㗎啦，得唔得？即係我哋冇可能係逐個幫你跟張相咁希望你哋合作。咁第三部分咧就係在座有好多老師都要有份㗎，就係如果你亦都冇分享過，亦都唔係 ICTE， 咁就請你喺學校裏邊揾一個 STEM project 介紹同分享。咁以前我哋都做過呢一個環節嘅，不過以前我哋聚焦就係喺個專項化學作模式嗰度。但係今次咧，我哋有個特別嘅任務咧，就係跨學科，即係唔係你自己個科做個 project， 你用專項化學模式做咗 project， 唔係，我哋希望係呈現到你係跨學科，因為我哋工作室都咁多年啦，咁應該係時候可以俾人哋睇下我哋啲成果啊，即係你點樣去同唔同嘅科目嚟到合作。咁所以咧，因為咁，所以我哋咧做咗啲 template 俾你哋嘅，呢個全新嘅 template。咁應該係喺群組裏面有嘅，如果冇咧，你可以問翻後邊 Miss Mac 都會再 share 翻俾你。如果你邊位老師你做到，你有困難你就揾阿 Miss Mac， 佢會俾翻資料你嘅，得唔得？咁就呢個 template 咧係同以前有唔同嘅，其中一樣嘢咧就希望你能夠將嗰個教流程點樣去同其他科目聯繫嗰度咧，可以寫清楚少少，因為個跨學科嘛，可能你有第一科係可能係視藝科上堂先，跟住到你呢個數學科，跟住再拱翻俾 D&T 科，最後去翻語文科，可能有啲嘅即係交手嘅動作。咁我哋希望睇到呢樣嘢，所以個表咧有唔同嘅同意喎。咁就下低部分就應該都容易明白嘅。咁就如果係有其他啲豐富嘅資料，譬如話你嗰堂課嘅 PowerPoint 或者 video 想俾人哋睇到嘅話咧，你就擺埋落一個位置度咧，俾個 QR code，咁我哋照出去 QR code 得唔得？咁但係希望你自己試過先唔好到時個個都嘟完，呢度嘟唔到，嗰度嘟唔到啦。即係你知 QR code 嗰陣時好古怪啊嘛，你未開放權可能你睇到，但係原來人哋睇唔到嘅，咁人哋嘟咗之後覺得好奇怪咁樣。咁我哋亦都係俾埋個範你嘅，係做咗一個 template 空白嘅，你可以填，亦都有個範例，你可以跟呢個範例參考點填法，得唔得 ？OK。嗱全港家人盛會就係喺7月3號開始舉行㗎啦，4號就頒獎㗎啦，連續2日。我哋今次個活動咧，連埋個年會咧，就喺教育大學 ，OK。咁你哋報咗名未咧？記得報名，幫忙記得報名。點解咧？我哋要交數，真係嘅。今日我先同教大開會，咁我哋係要預先交晒啲資料，因為教大咧保安森嚴即係我哋要知道有幾多間學校啦，學校邊個老師啦，即係邊間學校邊個老師帶隊，帶幾多個學生，咁你可以加埋，如果你要泊車加埋你車牌，睇下攞唔攞到車位，有機會攞到嘅就唔使愁，即係泊車問題。咁但係你預先交得唔得？呢個請大家合作，好嘛？咁如果你咧未曾報名咧，就報名啦。咁如果你唔好清楚嗰個活動嘅內容，咁你就可以睇翻我哋簡介會嘅。我嘅簡介會咧就之前 Zoom 做咗，喺我哋工作室嗰個網站咧，即係講緊 YouTube 個平台咧，你都揾到呢個片段嘅，你可以睇到嘅。如果你冇嘅話咧，你可以或者Miss 可以擺多次條 link 喺群組度，咁大家可以重溫翻嗰個簡介會啦，我哋講解比賽嘅情況嘅。咁就有少少賽規嘅更新就今日先至我哋諗到一個問題，當日冇人問嘅就係
我哋有一個技能挑戰賽啊嘛。咁但係技能挑戰賽嘅時候，究竟係執紅色定執藍色咧？擺邊度咧？我哋一路都冇解決個問題嘅，我哋都冇諗過呢個係一個問題嘅。咁但係有人問嘅，發現呢個真係一個問題。咁我哋擺部機落，咁有紅有藍，咁你個場地又係同比賽一樣喎，咁我點執法咧？咁嗱，到時咧就會唔分色得唔得？咁咧我哋就得分區同埋得分嘅顏色咧，就唔會納入去嗰個得分嘅標準裏邊嘅，得唔得？即係你唔分色，簡單嚟講。咁所以咧參賽隊伍咧，你垂直堆疊唔同顏色喺得分區裏邊都得㗎。你有兩個得分區㗎嘛，一個就紅，一個係藍。總言之就1分鐘之後，我哋淨係得分區，兩個都睇，堆咗幾多個，就唔睇底嗰個啦，底嗰個唔計分㗎嘛，計上高開始計。咁你譬如話幾個9嘅搭埋一齊，咁咪逐個幫你數，就係咁樣，唔分顏色，簡單啲。一分顏色驚難做啊，所以就唔分顏色。咁因為咁嘅緣故咧，側邊咪應該有兩個嗰啲屹立不倒區嘅，就冇功能㗎啦。所以我哋喺嗰個技能挑戰賽個賽場嗰度咧，係唔會連個屹立不倒區出嚟，因為屹立不倒區就係你要答完問題有個數你先擺落去㗎嘛。咁因為你技能挑戰賽係冇問題答過㗎嘛，所以就嗰度你擺都冇分，所以你淨係得兩個地方。簡單嚟講就係盡量搭高去喺呢兩個位度，係唔使理顏色，搭得越多越高越好。喺個1分鐘，我冇理解錯。OK 啦。搭得越高越好，咁但係個機械人係行咗咁高嘅喎，咁咪真係可以諗計。你可以升㗎嘛？對接升高再搭嗰個。你咪機械人可以升降㗎嘛？即係你個機械人，你個起始嘅大細有限制，但係你開始咗之後可以彈高嘛，成隻。即係呢個係你自己諗啊。係仲有問題？我係。因為咧我之前同啲學生傾咧，就睇翻個 PDF 檔傾嘅，咁即係呢個係另一個場地嚟嘅，就淨係計分嘅啫，定係因為而家原先嗰個場地就話有個不倒區啦，咁就左上角同右下角啦，咁樣跟住就組隊啦，咁樣打啦，咁即係而家呢一個場地咧就係separate 嘅。嗱，咁樣嘅，我哋有啲叫技能挑戰賽啦。咁我哋咧就應該到時有3個場地，有2個係打聯隊賽，即係之前講嗰個就 A 場同 B 場。咁大家就輪到嚟抽咗籤之後就每個場地都有4隻機械人兩隊咁打啦。咁另外仲有一個計1分鐘技能挑戰賽，咁就冇人同你做競爭對手嘅，你自己排隊1分鐘就打，即係自己執就係呢個啦。咁個場地嘅 set up 擺嘅格局嗰啲一粒粒嘅嘢咧，都同我哋喺正式比賽嘅時候係一模一樣，只不過就冇咗屹立不倒區啫。係咪同一部機同時要參加，其實都要同時參加？係。即係唔可以有2部機嘅。同一部機嘅， Okay. 同一部機嚟嘅，同一部機。咁你可以出2部機，一間學校可以出2部機。咁你3部機都得嘅。係得3層嘅啫嘛。可以4、5、6層都得。咁你可能計1層乘0嘅，乘1乘2，咁乘4乘5乘6嘅喎。係啊，所以而家一個擎天塔好勁㗎啦，數上最高嗰個成好多㗎啦。淨係呢個定係連埋？嗰邊都係。嗰邊都係。都係嘅，即係我哋一路乘上去啊嘛，即係我哋做範例就係1、2、3，咁但係其實你一路4、5、6都得嘅。但係你預一樣嘢喎，啲廁紙腍腍地，未必可以成棟真係屹立不倒，即係棟得高啊！自己都會諗。因為原先就我冇諗啦，睇翻個 PDF 講就話原先就話係0嗰個位咧就唔計分㗎嘛。咁所以就嗰時又諗緊就話不如就0嘅就不如攞人哋啲
啱啊！啦。可以咁做啊！個策略係攞人哋啲墊底。咁跟住就搭上去啦咁樣。咁但係而家淨係技能挑戰賽就計紅藍嘅，係啊，但係就喺翻聯隊區咧就計紅藍嘅，係嘛？係啊，係，所以就即係話到時聯隊打嘅時候咧，都係最好嘅情況就係夾紅色擺喺地下啦，跟住擺翻自己顏色，擺翻人哋顏色喺地下啦，擺翻自己顏色喺上面啦，即係會有顏色分嘅，但係就技能挑戰賽冇嘅。冇顏色分。即係 OK。咁你即係嗱，咁簡單嚟講，我哋最多人嘅係1啊嘛，咪將1浪底咯。咁你上高咪繼續分啦。你冇理由擺個9喺下低㗎嘛，咁最高分嘅你擺成0，咁咪冇咗分。好，仲有問題？好，冇嘅話咧就有3次機會嘅，但當然你可以唔使用晒3次機會，因為有啲隊伍咧就好快脆就聯隊都冇乜嘢好做啊嘛，好得閒咁咪走去排隊即係部機係即係去到係唔會有空閒時間嘅，即係你唔使打聯隊嘅，走去排技能挑戰，有可以排電腦控制嘅，有一排手動嘅。每一個都有3次機會，即係可以打6次已經，加埋你聯隊其實就好唔得閒，好少隊伍可以用晒啲 quota 嘅，即係多數都係試咗一次就已經唔夠時間嘅。咁老師咧嗱，而家安排緊嘅就詳情遲啲會出㗎啦。咁開始你帶隊去比賽啦，去檢測啦，跟住食個晏之後就開始整比賽啦嘛。嗰段時間我哋預備咗啲節目俾大家。咁變咗咧就即係話大家要有信心，學生活動、學生比賽，佢哋自己接唔波嘅，我哋 hands off 我哋有啲 tour 有啲教大有啲嘅活動俾我哋，係啦，幫我哋招呼我哋老師咁樣。咁嗱，呢個就係嗰日嘅 schedule 咁應該遲啲會出㗎啦咁第一日2號就唔關你事嘅，2號就係我哋過去 set 場嘅啫。咁我哋就會品判就報道，實際報道嗰個 location 可能要影相要畫俾你睇咧，咁都要過咗20號我哋視察場地之後先至出到嚟俾大家。咁我哋有個簡單開幕禮嘅，簡單開幕禮應該都會有間較大嘅即係教授啦嚟到去 kick off 嘅。咁跟住就係有選手會議啦，跟住有嗱呢個平衡進行嘅，即係依邊預賽就係做緊聯隊，即係要分顏色紅色鬥藍色嗰啲。技能挑戰賽就講緊頭先講緊嗰啲啦，就可以排隊玩嗰啲。咁跟住咧下晝都係下晝仲多個項目咧，就係專項評審嘅。咁就會係揾咗有2個資深嘅即係機械人嘅老師即係帶隊好多年比賽嘅。咁佢哋會即係復出幫我哋做評審，係啦。咁你哋會睇即係同學仔嗰個表現。咁所以你哋要預咗就係同學仔要做本工程筆記，到時帶埋去，咁就嗰個評審就要睇本筆記跟住睇下機械人就俾分。我哋有啲獎項咧係喺專項評審嗰度派出去嘅咁第2日到4號咧，咁上晝嗰部分都係咁耍，跟住就有聯隊選配，跟住又決賽總決賽。咁我哋個時間 lunch 比較長啲嘅，跟住之後咧就會有3個 talk 啦，係講 AI 有關嘅。今次就題目就係 AI 唔知 AI 時代下的3個係啦 ，AI 時代3個，遲啲會出 TCS 入面見到嘅。咁就最後就會有一節就係有一個嘅頒獎禮，咁亦都會有我哋嗰個生日會裏邊 ，OK。好，咁爭出時間講即係講埋後邊嘅嘢啦。咁嗱我哋東華三院咧就撥款嚟緊2年咧都會有工作室嘅活動。咁有3個發展方向嘅，咁分別就係教師專業發展，即係教師嘅訓練啦。第2部分就係工程教育啦，因為即係如果大家已經認識咧，喺國內已經係開始將工程教育推到落去小學㗎啦。咁所以我哋香港就需要即係做一啲嘢啦咁我哋希望發展工程教育啦，教育研究我哋一路做緊㗎啦。咁我哋會有架構重組啦，就會係有顧問團顧問團。而家係葉文博士咧，就會係我哋顧問之一。咁通常工作小組啦，咁我Michelle或者其他啲老師咁樣。下低仲有3個工作小組嘅。咁下低3個工作小組咧就係負責
嗰三大發展方向。咁每一位都可以參與嘅。咁我哋嘅成員咧都同以前有唔同，我哋將會係有個人身份嘅成員。咁因為都有陣時有啲尷尬就係、校長可能 assign 咗你今年負責，咁但係出年可能你轉職啊或者各樣嘢，咁你就甩咗啊，咁就冇得即係再繼續參與。但係嚟緊就唔會啦，即係我哋有個人身份嘅。咁但係個人身份咧，你都要出席一啲特別嘅 event 咧，你都要俾你學校知識，等於你去公職一樣啫，因為保險問題，得唔得？咁所以咧嗱，我哋即將咧會有個 link，咁你哋如果想而家報名嘅話，就可以掃就已經報到名㗎啦。咁裏邊咧就有新嘅即係表格，咁裏邊就俾你揀你參唔參加，你想係做核心嘅即係會員啦，抑或係做一個普通嘅會員啦，核心教師同埋一個會員教師。咁如果你係核心教師嘅時候，就會問你參唔參加幫手做啲專責小組，咁你揀邊個專責小組咁樣嘅。OK， 咁我哋呢個咧就係一路出年都會繼續做呢樣嘢㗎啦。咁我哋預計去到後年啊，後年即係27年7月咧，我哋就會有大型嘅 conference 咧，就係國際性嘅，就會喺我哋會搞，咁啊會邀請世界其他嘅學者過嚟香港。咁啊，我哋其實時序都已經安排咗，即係嚟緊，基本上就嚟緊呢2年咧，每個月發生啲乜咧，都已經係即係有一個定案㗎啦。不過嗰個即係可能會有少少唔同嘅，因為7至9月有3樣嘢，可能前後有啲唔同啦，大概上嘅。OK， 咁啊，希望即係繼續見到大家。咁啊，到呢度結束啦。咁睇下大家有冇啲咩問題，或者面生我有冇講漏，有得呼籲幾句會。冇問題。我想問咧，係即係而家轉咗呢個新形式咧，其實因為之前有限制係核心老師係可能中學生有2位，普通話1位，而家轉咗呢個形式係已經冇咗呢啲嘅情況。應該冇咗。係啦。不過我哋咧，新制咁樣。係啦。不過詳細仲有啲資料咧，我哋係要同顧問再傾嘅。咁應該喺核心學校嗰度會有啲嘢，有啲變化啦。啊，因為始終東華三院啊嘛，咁應該屬校都係核心學校嚟嘅。啊咁呢個就要即係嗰邊再傾下偈啦。你同李 Sir 一齊參與嘅。因為下年我哋有個新嘅程序。哦。係啊，有新嘅 DNT 老師。OK。咁我係諗緊我就預計做核心嘅，我哋想嗰個新嘅程序都嘗試一下。OK。仲有時間嘅，可以即係掃咗個曲先啊，諗下幾時撳掣。OK，如果冇問題嘅話，就到呢一個環節啊，多謝大家。